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好味道好味道 Maze Delicious 嘅頻道。今次就喺母親節去咗呢間連鎖快餐店度食嘢，佢仲搞咗一啲長者嘅優惠，由5月10號到5月16號，只要憑快活關愛長者卡，有任何惠顧都可以減6蚊啊！我當然唔執輸，喺母親節當日都去咗啦。母親節當日都真係好多人啊！我係下午時分去嘅，都係食下午茶時段。呢間連鎖快餐店最近就有一啲冰火菠蘿油，望落都幾吸引喎。一個菠蘿包加一個紅豆冰都係30蚊，而雞扒脆豬包加一杯嘢飲都係31蚊。我見呢兩個餐都幾多人嗌㗎。呢個芝士千層酥盒我就未試過啦，似乎係新出。炸雞髀就34蚊連嘢飲。呢度連街頭小食都有啊，例如碗仔翅、煎釀三寶、生菜魚肉、缽仔糕都有啊。一個茶餐都係30零蚊，減埋6蚊嘅話就抵食啦。另外嗌咗茶餐都可以加配一啲食品，例如春卷、珍寶腸、碗仔翅、滷水雞中翼呢啲都係7蚊。燒雞翼就10蚊，咖喱魚蛋12蚊。而我啱啱話未試過嘅芝士千層酥盒都係10蚊。咁我哋兩個人就嗌咗2個餐，一個係炸雞髀配迷你芝士肉醬長通粉，仲有嘢飲，50蚊，可以減6蚊。另一個餐就係菠蘿油配迷你雪菜肉絲米粉，再有嘢飲，32蚊，都係可以再減6蚊。另外我哋都加配咗12蚊2個食品，原來佢呢度加配任何2款都係12蚊，所以大家如果嗌咖喱魚蛋同埋燒雞翼嘅話都係12蚊，但係單配嘅話就係22蚊啊。咁我哋就嗌咗碗仔翅同埋芝士千層酥盒嚟試下啦。咁我就試咗呢一個菠蘿油配迷你雪菜肉絲米粉，再加埋個芝士千層酥盒。呢個迷你雪菜肉絲米其實都份量唔算太少，但係都唔係好多，唔係幾食得飽。佢啲米粉係比較冇咁靚嘅米粉，所以口感係比較腍，較為粗身少少，所以食落個口感都唔係話好好。調味都唔錯，再加上個湯都幾熱，所以都可以接受。至於呢個芝士千層酥盒就有2個口味，分別係肉醬或者粟米肉粒。原來呢個千層酥盒中間係空心，就係放咗肉醬或者粟米肉粒，然後個面就有啲芝士。佢個千層酥其實都幾鬆化，幾好食。而佢入面嗰個肉醬就係肉醬長通粉嗰啲肉醬，味道較為酸。呢個芝士千層酥盒比我想象中細個，難怪冇咩人嗌。味道唔可以話好出眾，比較一般。如果嗌芝士千層酥嘅茶餐就幾貴下，因為太細個啦。但係而家加配12蚊嘅話，佢平均一個都係6蚊，就可以接受啦。至於呢個冰火菠蘿油，賣相都唔錯喎。個菠蘿包都算幾大個，唔算極大個，但係見到2片牛油喺度，好似真係幾好食喎。呢個菠蘿油俾我真係好驚喜啊！雖然佢個包有少少硬，但我都估唔到佢真係咁好食。個包並唔係鬆泡泡，而係有少少咬口。而呢個包做得最好嘅係，食到最後都依然係有牛油喺入邊。而且佢嗰個菠蘿皮係每一啖都食到，真係脆脆地、甜甜地，好好食。平時我哋喺麵包店買到嘅菠蘿包，真係咬一啖嗰啲菠蘿皮就甩到周圍都係，但係呢一個菠蘿包就唔會啦。
真係每一啖都食到嗰個菠蘿皮同埋牛油，所以真係好好食。而且佢入邊啲牛油係有啲凍嘅，所以我就明白佢點解叫冰火菠蘿油啦。至於同我一齊去食嘢嘅嗰個人就話呢度嘅炸雞髀係比大家樂好食㗎。佢話呢度嘅炸雞髀冇咁多炸粉，而且大隻啲，所以好食啲咯。但係佢話呢一個迷你芝士肉醬長通粉就比較份量少啦，真係如呢度嘅描述係迷你版嚟㗎。至於味道方面，佢話都 OK 啦。但係佢呢個餐要成50蚊㗎，如果唔減6蚊嘅話，真係幾貴㗎。至於個碗仔翅係另外加配嘅，平均要6蚊，嚟到都係熱辣辣嘅。佢對碗仔翅嘅評價就係不過不失啦，幾蚊可以接受啦。咁今次我哋減完12蚊，就都係食咗82蚊。如果冇減6蚊嘅話，50蚊嗰個雞髀餐就真係有啲貴啦。但係嗰個菠蘿油餐就真係好鬼正，我會再嚟食。今次就講到呢度啦，下次見，拜拜。如果大家喜歡我呢個頻道，或者想得到更加多抵飲抵食、好玩好食，甚至乎中伏嘅資訊，歡迎你留言、讚好、分享開去，同埋訂閱我呢個頻道。多謝各位支持。